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就睇標題都睇到啦，咁啊會講咧關於一啲咧泰國降頭嘅故事。咁呢一個咧就係讀者嘅一個投稿嚟嘅。咁但係咧就陣間都會講啊，點解佢會投稿俾我？即係佢有啲咩，即係出於咩原因咧？咁陣間大家聽故事嘅時候就會知道噶啦。咁啊呢個故事咧其實都佢當中啲嘢咧有好多都係我之前咧冇聽過嘅，咁都第一次聽。咁希望大家聽完之後都會中意啦。咁啊，另外咧，今期係有佛教小故事啦。咁就其中咧，就呢度有少少補充先嘅，因為咧我錄音嗰陣時咧，我就即係當時個資料咧揾得唔夠啊，咁我講漏咗。咁就其實個故事就係關於有個人咧，就因為有某啲問題咧，就走去咧，就無端端就走去鬧啊佛祖嘅當年。咁啊，其實當時我喺個故事裏邊就冇講到點解佢會即係會鬧佢嘅。咁後尾我都 check 翻啲典籍都知。咁啊，原來咧就係因為咧嗰個人個哥哥啊，定係唔知細佬啦。咁本來佢哋都係喺印度嗰度係信嗰啲婆羅門嚟嘅，即係可能啲印度教徒之類啦。咁因為佢個兄弟咧就即係信咗佛教啊，咁啊跟隨咗佛陀啊，咁啊變咗就離開咗佢哋嗰個屋企，即係唔再信佢哋嗰個教啦。咁所以嗰個男人咧先至會咁嬲咧，就去揾阿佛陀，即係諗住揾佢找佢晦氣咁樣嘅啫。即係咁啊，呢度就預先補充翻個資料先。咁啊，如果大家睇完呢期節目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啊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啊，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啊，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啊呢度咧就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聽眾先嘅。咁我哋分別就係阿 Ling 啦、Alan Learn、Chan Wei Tong、WLCS 120000嘅。咁佢哋都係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哋嘅。咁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啦，我哋開始啦。好啦，咁我哋就開始個故事啦。咁啊呢一個咧係由個讀者投稿過啦。咁佢就講話就千祈唔好講佢叫咩名，咁我唔會講噶啦。但係件事就唔係發生喺佢身上嘅，係發生喺佢朋友，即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即係由細識到大嘅。咁啊件事發生喺佢身上嘅。但係咧，佢就話千祈就都唔好開名啊！咁啊，陣間我會化個名俾佢，就講到嗰度。咁啊，其實主要點解呢度前言要講少少咧，就係因為咧，呢位聽眾啊，佢之所以投稿咧，佢係希望咧，即係當係一個告誡咁樣咧，就俾即係一般人知道啦。咁啊，好多時咧，即係做一啲好似類似降頭之類咁嘅邪術啦。即係如果你個人本身心術不正的話咧，其實咧好多時咧都會，即係你又害人又害己啊，應該話。嗱，咁啊，我亦都要即係其實睇個標題咧就已經劇透咗噶啦。咁啊，呢度亦都可以講埋先啦。即係咁，我個標題就叫屍降啊。咁啊，其實咧呢個降頭咧就未必真係叫呢個名嘅。咁啊，因為咧其實我又唔知啦，投稿嗰個聽眾亦都唔知。咁啊，就算係咧，即係做呢件事嗰個人咧，佢亦都唔知。只不過咧，我係將佢嗰個情況就攞咗出嚟，就起個名俾佢，咁啊叫做屍降嘅啫。咁啊，真正係點嘅應該就唔即係呢個名應該就唔啱噶啦。咁啊，我哋而家開始啦。咁啊，呢位聽眾嘅朋友咧，咁起個咩名俾佢好咧？就叫佢做小三啦。咁啊，陣間聽落去咧，大家知點解我要咁樣叫佢噶啦。咁啊，話說咧，小三咧而家咧就已經係30零歲，差唔多都接近掂到40咁滯噶啦。咁啊，其實咧之前咧。佢哋兩個即係個聽眾同阿小三咧細個已經識噶，咁啊一齊讀中學啊咁樣嘅，咁就話咧其實小三份人咧就本身就好靚女嘅，即係細個咧已經好多人追噶啦，咁啊收尾就即係佢又即係冇乜心機讀書啦，中學畢業咗之後咧，咁就即係求其揾咗份嘢做，咁啊由於佢係靚啊，咁啊好多人追求，咁啊變咗咧好多時咧，佢收尾就變咗個現象啊。即係佢唔係真係做嗰啲唔正當嘅職業，咁但係咧佢就會不斷咧就依附住啲男人嚟生活啊！即係個名義上叫做即係同唔同嘅男朋友喺埋一齊啦。咁啊每個男朋友咧其實都會咧供佢食宿，即係供養佢嘅。咁啊基本上佢係出咗嚟社會做咗好少時間嘢之後咧，就不斷就係靠即係俾啲男人咁樣供養咁嘅生活啦。咁啊起初嗰時咧就其實咧佢就話好受歡迎噶啦。當然你嗰時後生靚女啊嘛。咁啊，基本上咧，啲男人爭住嚟即係做佢男朋友嘅。咁但係咧，佢就而家就開始年紀就開始大啦，即係呢幾年都開始。咁啊，其實個選擇亦都少咗，個機會咧應該話亦都少咗啦。
咁啊變咗咧就佢，但係佢而家咧就 keep 住咧就同一個咁啊男士啦，咁啊其實佢都40零歲噶啦，咁啊其實起碼咧已經一齊一段時間噶啦，即係起碼5年以上噶啦。但係個男士本身係有家室嘅，咁啊變咗咧就，所以點解我會叫嗰個主角做小三就係咁解啦。咁啊因為佢真係做小三嘅，其實嚴格嚟講咧，得罪講句咧，咁佢係一個職業小三嚟嘅。咁啊其實呢個故事成件事究竟係點咧？咁就話說小三因為而家咧就即係已經就冇後生嗰時咁靚噶啦，已經咁啊同呢個男人亦都已經係相處咗好一段日子，咁佢就覺得咧即係其實自己冇乜機會再去揾一個更加好嘅對象噶啦，所以咧佢就好希望咧就可以箍住而家呢個男人。咁啊，如果講真，你長期做小三，你又好難即係名不正言不順啊，你好難箍住一個男人噶嘛。咁變咗佢咧，佢成日想嗰個男人咧就同佢嗰個即係髮妻就即係離婚啦，之後咧就同佢結婚咁樣，即係希望坐正，佢成日都希望。咁啊，但係呢個男人咧就遲遲都唔敢做，咁所以阿小三咧就一直咧都即係俾樣嘢困擾啊。咁啊，好希望咧就諗到個方法咧就可以坐正啦。咁啊，當然啦，咁你正常嘅方法係冇噶嘛。如果大家聽到即係佢而家呢個處境，即係冇理由無端端你會變咗做佢嘅即係正印噶嘛。咁啊，結果即係正常嘅方法唔得啦，咁佢又諗埋啲即係怪異啲嘅方法啦。咁啊，即係應該話係一啲旁門左道啦。咁啊，其實佢咧就之前咧都有即係喺香港嘅啫，咁佢就有去做嗰啲即係養 GMT 啊。因為而家呢個平台咧就嗰啲演算法 check 得好緊啊，咁啊我盡量有啲字眼咧唔可以用啊。GMT 大家應該大概知係咩啦，即係養嗰啲即係小朋友嗰啲啦。咁啊佢已經有養嗰啲噶啦。咁啊其實佢主要個目的咧就即係佢又唔係以為揾住錢嘅，佢係想箍住啲男人咧。就咁其實有男人真係有錢對佢嚟講。咁啊佢主要都係諗住要嚟箍住佢而家嗰個男人嘅。咁啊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就始終都做唔到正印啊嘛，咁所以咧佢就覺得咧如果淨係靠 GMT 個威力都唔夠喎，咁啊可能咧就要揾啲勁啲先至得喎。咁啊，收尾佢係點咧？咁啊，因為佢有養開 GMT 啊，咁啊佢係識嗰啲即係嗰方面嘅師傅，即係泰國嗰啲師傅啦。咁啊，由於佢同佢都好熟噶啦。咁啊，即係佢揾佢嘅時候咧，就問佢有冇啲勁啲嘅法術，就可以令到佢咧個男人咧就唔要嗰個髮妻啦。咁啊，同佢離婚之後，就同個小三一齊俾佢坐正。咁啊，個泰國師傅就話佢話即係冇啊，唔係真係冇。佢話但係咧就即係佢香港做咧就難啲。咁啊，最好就落個類似降頭之類咁嘅嘢啦。咁就但係就要佢親身自己去做嘅。咁就佢可以安排咧，佢過泰國嗰邊咧就同佢做。咁啊，當然啦，其實收費都好高啦，因為嗱佢自己要俾錢自己過去啦，咁佢又要請埋個師傅，即係啲行程啊、食宿啊各樣一齊過去。之後咁師傅嗰邊亦都有另外一個勁啲嘅師傅咧，有使費噶嘛。咁啊，其實都所費不菲嘅。咁啊，但係小三為咗可以即係坐正咧，咁亦都唔計啦。咁啊，佢本身亦都喺個男人身上亦都有啲即係攞到啲錢嘅，咁其實佢亦都唔介意使。咁啊，於是乎咧就佢嗰邊香港個師傅啦，咁就即係同佢準備咗冇耐啫，即係大家決定咗呢件事，咁佢又唔係話準備咗好耐，咁啊已經可以話咧就叫阿小三咧就同佢一齊咧就飛過泰國一趟啦。咁啊，收尾佢哋就去到泰國嗰邊啦。咁嗰邊個師傅就其實佢係香港師傅嚟噶嘛，但係其實佢係泰國嗰邊過嚟嘅。咁其實佢好熟路噶啦，一去到即係翻自己屋企咁樣噶啦。咁啊，其實當佢哋喺酒店即係安頓好啲行李之後落翻嚟嘅時候咧，其實嗰邊個師傅咧就已經嚟到啦。咁啊，據小三當時話翻俾佢個即係我個聽眾聽啦，就話嗰個師傅咧其實就細細粒粒、黑黑實實咁樣嘅。咁就當然啦，佢哋冇得溝通啦，佢唔識講廣東話，亦都唔識英文啦。咁啊，一切都係要靠佢香港嗰個師傅嚟做呢個翻譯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就話咧，即係事不宜遲啊，話佢哋即係咁啱咧，今晚就可以做嗰個法事，咁啊，決定咧就即刻準備去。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即刻出咗酒店，咪搭的士去啦。咁啊，其實個小三去邊度佢都唔知啊。即係究竟要去邊度？咁啊點知收尾即係咁收尾個車就越行越僻啦。咁啊由市區就去到郊區啦。咁啊搭咗成個幾鐘頭車，去到收尾咧就見到咧就有一個咧好似墳場咁嘅地方。咁啊之後收尾個車就停咗喺嗰度。咁啊原來呢個就係佢哋目的地啦。咁啊當中嗰啲細節就重簡啦。咁啊基本上佢落咗車之後咧，咁啊入個墳場嗰度，
咁啊，就於嗰時已經係夜晚，咁啊，其實個墳場就已經落咗閘啊，咁啊有個守衛嘅。咁但係咧嗰個即係嗰邊泰國嗰個師傅咧，就即刻咧就揞咗啲錢咧，就俾嗰個守衛，之後嗰個守衛就放咗佢哋，俾佢哋入去啦。咁啊，當佢哋入到去咁上下嘅時候咧，咁啊佢哋去邊度咧？咁啊佢哋經過咗好多嗰啲咁嘅墳墓之類嘅嘢嘅。咁啊，收尾咧佢哋去咗一個咧，就好似一個即係其實阿小三都未見過噶。咁係好似係即係燒嘢食嗰啲咧，即係焗 pizza 嗰啲咧，即係如果野外嗰啲啊，就有個窯咁嘅嘢，即係好似個爐咁啊，即係你大概10零尺咁啦，咁啊圓碌碌上面有個煙通，咁啊有個鐵門喺隻前面，咁啊起初咧，阿小三都唔知嗰個咩嚟嘅，佢就以為咧就係即係嗰邊要嚟化寶嗰啲嘢嚟啊，咁啊但係心諗喂，化寶唔使咁大個嗰啲咁嘅爐啊，咁啊收尾咧就喺呢個時候個香港個師傅啊講翻俾佢聽咩嚟啦，佢話嗰個咧其實就係去泰國啲人咧，就即係啲人過咗身之後咧，火葬咧佢就係用嗰個爐咧嚟燒嘅。即係佢係唔好似香港而家咁樣，即係咁科技化啦。即係佢用翻係啲最原始嘅方法咁去做嘅。嗰邊個師傅就喺度開始咧，就準備去個壇嗰啲嘢啦。咁就個泰國師傅咧，唔係泰國師傅，個香港師傅呢個時候咧，先至解釋俾阿小三聽咧，陣間佢要點做。咁啊，首先咧佢就同阿小三講啦，咁佢陣間會拎住嗰啲白色嗰啲髮繩出嚟嘅。咁到時咧就叫阿小三咧就兩隻手即係揸住佢啦。咁啊佢會翹住阿小三隻手添噶啦。咁之後就有一件咧都令小三好突然嘅事啊。佢就話咧阿小三咧佢啊原來係需要咧走入去嗰個窯裏邊，即係入去嗰個爐裏邊啊。咁阿小三一聽佢話嚇咁得人驚。之後個法師話係啊，佢話你想個法力得咧，就要做呢個就係最盡噶啦。你做呢個的話咧，你就一定得。咁啊之後阿小三一諗，算啦，即係嚟都嚟咗啦。咁啊橫掂佢呢件事佢都要解決噶啦。咁啊於是乎佢都算啦。咁啊聽佢有咩要求，咁啊全部跟住去做啦。咁啊於是乎個香港師傅繼續講啦。咁啊佢就話，咁啊陣間泰國師傅會作法嘅，作完法之後咧，咁啊叫阿小三咧就瞓入去個窯裏邊。咁啊之後咧，佢哋會閂埋棟門嘅，即係嗰個鐵閘啊，嗰個門啊。咁之後咧，但係佢哋就當然唔會真係點火燒佢啦。咁就但係咧，佢就話佢就要留喺裏邊。咁啊，成個過程咧就要孭埋眼，唔可以擘大眼嘅，亦都唔可以咧就講任何嘢，即係你個口唔可以發出聲音啊。咁呢個其實好簡單啫，好易明啫。咁小三就話OK 啦，咁都照做啦。咁啊，跟住師傅就話，佢話嗱，你跟住咧就係咧，你成個過程裏邊，即係入咗個窯裏邊之後咧，你心裏邊想做乜嘢，你個願望係乜嘢，你個心就不停係諗住呢樣嘢啫。咁你喺個窯度即係一度做法事咧，淨係諗將呢個念頭不斷諗完又諗，諗完又諗咁樣。咁啊，都做完法事之後咧，咁佢哋會打翻開門出嚟噶啦，咁啊會即係掹翻佢出嚟，咁啊個法事就即係會完成噶啦。咁啊，收尾小三明白咗個過程之後，咁啊準備開始啦。咁啊，於是乎咧，阿師傅咧就開始就揾咗嗰啲白色嗰啲髮繩咧，就首先叫阿小三兩隻手即係揸埋合十咁樣先。之後咧，師傅咧就將啲白色嘅髮繩咧就綁住佢嘅手。咁之後咧，佢就另一邊即係綁住咗佢嘅手咧，咁啊佢就攆住條繩咧，另一邊咧係個師傅揸住嘅。咁啊之後咧，佢哋開始就拎咗個架出嚟，就叫阿小三瞓上去。咁啊，嗰時個泰國師傅已經開始喺度念緊經啊，做緊法事噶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咁啊香港師傅咁佢就叫阿小三孭埋眼啦，之後就同佢講話，你記住即係當中啲規矩啊嗰啲嘢。咁之後咧就推咗入去啦。咁啊其實咧當時阿小三個心咧情都好緊張，即係又驚又緊張啦。即係基本上佢話聽到咧，即係驚到個心跳咧係自己隻耳仔聽到自己心跳聲嘅，即係卜卜卜咁樣。之後咧就收尾就即刻就砰一聲咁啊冚埋咗嗰個蓋添，即係閂埋咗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小三咪開始佢就聽嗰個師傅講啦，佢又即係唔夠膽擘大眼啦，又唔夠膽出聲啦。咁啊個腦裏邊淨係就諗住佢嘅願望嘅啫。咁啊其實咧閂咗道門咧，同外邊咧都幾密封下嘅，但係阿小三亦都隱約仲聽到阿師傅喺出邊咧就作法嗰啲聲嘅。咁啊就喺呢個時候。佢即係喺個爐裏邊啦，其實佢一入去咧就已經覺得好難受噶啦。即係雖然佢孭埋咗眼，咁但係嗰度始終都係要嚟燒嗰啲 X 體噶嘛，咁啊始終都好驚啊。咁啊佢就話一入到去咧都好多嗰啲，佢話好似燒窿肉嗰啲咁嘅味啊，即係你燒雞翼你去燒烤咧，燒窿咗之後咧嗰啲咁嘅味喺度。咁佢仲話咧嗰個爐咧當時都唔知嗰日嘅日頭係咪用過嚟嘅，即係到佢入到去嘅時候咧都仲有啲餘溫嘅，即係當然係唔係熱嗰啲啦，即係但係都仲係暖暖地咁樣嘅。咁啊呢個時候小三已經周身都好唔自在噶啦，咁但係為求目的佢都忍都要忍噶啦，都去到呢一步。
咁啊，就喺佢師傅作法期間，即係佢喺度自己又不斷喺度諗緊佢啲願望之際咧，佢突然之間聽到佢隻右耳嗰度咧，就有人咧同佢咧聽到把男人聲喺度咧，佢喺度講泰文。咁啊，即係佢係好明顯聽到嗰個講泰文嗰個唔係個師傅出邊個師傅念咒嘅，係喺就咁佢耳邊度咧就有個男人咧就喺度講泰文。咁佢當然佢聽唔明佢講乜啦，咁所以佢亦都冇應佢嘅。咁啊，個男人噏咗一陣之後咧，突然之間咧，佢左邊耳仔咧又多咗把女人聲，又係喺度噏泰文喎。咁啊，呢個時候小三啊已經好驚啦，即係你嗰個腦要燒啲 X 體噶嘛，裏邊梗係唔會有生人喺度啦，即係如果有咧，應該係啲 grid 嚟噶啦。咁啊，佢好鬼死驚，咁啊已經都唔知點算好噶啦，即係已經係驚到滿頭大汗噶啦。咁但係都死命，即係出力孭埋眼，兩隻手又揸到實一實，咁啊合埋個嘴夾，即係扁起個嘴咁樣都聽到啲聲都不特止。咁啊過咗冇耐之後咧，佢就發覺突然之間咧有啲嘢咧就掂一掂佢隻腳。咁啊起初咧已經即係唔知係咪自己錯覺啦，但係咧慢慢佢就好肯定咧，有啲嘢咧就係慢慢佢就佢隻腳嗰度爬下爬下咁樣咧，就爬上落佢個身度。咁咧佢就話咧嗰個物體咧我哋叫佢做，咁就唔係好大嘅啫，即係去憑佢個觸感啊，即係感覺啊，就似係嗰啲即係識爬嗰啲 BB 仔咁上下。咁佢就話咧嗰個嘢咧就爬下爬下咁樣咧，就爬到佢肚腩嗰度咧，就咁啊趴咗喺度。咁佢個感覺個肚咧係好似俾人壓住咁樣嘅，咁但係咧佢亦都唔即係亦都唔夠膽擘大眼睇，亦都唔夠膽出聲啦。總之嗰時已經驚到咧，即係已經係即係驚到飛起啦！嗰個程度，咁啊基本上佢個腦咧開始都唔記得咗諗佢究竟咩願望啊。咁當時淨係驚嘅啫。咁啊佢阿小三講翻啦，佢就話當時嗰個時間啊，即係其實佢都唔知過咗幾耐，但係喺佢嘅感覺上嚟講咧，就好似過咗好長一樣，即係可能你過咗成個鐘咁，即係總之好漫長。咁啊，收尾咧就當佢都已經覺得係忍無可忍，但係因為佢又唔可以即係開聲叫個師傅嚟救佢啊嘛，因為佢唔講得嘢啊嘛，咁啊佢要死忍啦。咁啊忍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收尾就嘭一聲咧，咁啊有人咧就開翻咧佢嗰個窯裏邊嗰個即係個爐嗰個閘門。咁就咧個師傅咧就喺出邊咧就講啦，佢話得㗎啦，你幫我而家繼續眯埋眼先。咁之後咧個師傅咧就拉嗰個架，咁啊將個小三就拉翻出嚟。咁之後咧，師傅咧跟住就同小三講啦，佢話得啦，你而家可以坐起身擘大眼啦咁樣。咁之後咧，小三即刻就坐起身擘大眼，之後其實已經眼淚都飆埋佢啦，佢驚到。之後佢同即係個師傅講啦，佢話頭先裏邊好多人講嘢，好多聲，即係有好多嘢。之後個師傅話係啊，咁啊即係有用咯。咁之後咧，阿師傅咧就幫阿小三就解翻啲髮繩啊嗰啲嘢啦。咁但係咧，阿小三都仲未完啦，因為咧佢今次講真，佢已經係孤注一擲啊！佢已經係今次咧就非成功不落啊！咁所以咧，佢除咗頭先做完即係嗰個叫降頭嘅儀式之外咧，佢亦都咧就叫阿師傅就同個泰國師傅講，就話要落多個情降添。咁啊，之後個泰國師傅話即係如果你落就要啲相啊嗰啲即係嗰啲嘢啦。咁佢已經準備好噶啦，即係嗰個男人嗰啲相啦，同佢張相啦。咁佢就話俾咗個師傅之後，佢就將兩張相搭埋一齊啊。之後就揾啲唔知乜嘢繩之類嘅嘢就綁埋咗。咁中間其實仲有啲嘢綁埋一齊嘅，咁但係佢不知名唔知咩嚟噶啦。咁啊開始就喺度作法咁樣啦。咁啊作完法之後咧，咁佢就將嗰兩張相同埋嗰紮嘢成紮啦，咁就擺咗落個罌裏邊。咁之後咧就喺地下度有個窿咧，挖咗個窿仔之後咧就埋咗落去。咁佢就話咧個情降亦都做咗噶啦。咁之後咧，但係小三咧都仲係唔放心。佢話咧即係仲驚有閃失，未必有效。再就同嗰個即係香港師傅講啦，就可以話就問佢個泰國師傅咧會唔會有啲西柚可以賣俾佢啊？即係你知啊，即係呢個又唔講得啦。啊西柚大家可能會唔明，即係叫做豬油啦。我哋話即係佢又想買啲豬油。因為佢知道啲豬油咧就迷惑男人咧就好有用嘅。咁之後咧問個師傅有冇啦，咁啊個泰國師傅都話有嘅。咁啊佢隨身都有噶啦，有啲一罌仔咁樣。咁啊之後佢哋就話不過即係呢個就而家唔使而家俾你啦，陣間沿途先再俾你都得啦。收尾就佢哋搭翻車喺酒店度咧，其實嗰個泰國師傅已經俾咗香港師傅噶啦。咁啊泰國師傅亦都冇跟佢翻酒店。咁啊去到酒店大堂嘅時候咧，咁啊泰國師傅就同阿小三講啦，就俾咗樽嗰啲豬油佢。咁佢就話你就唔好多用啦。佢話咧嗱，平時啲人點用咧？平時啲人咧就會染少少，將嗰啲豬油咧就掂向咧你想迷惑嗰個人身上。咁啊掂咗佢之後咧，佢就即係可以即係令到成日都掛住你啊，諗住你咁樣噶啦。咁我話但係如果你想真係勁啲去到極致嘅咧，就好毒好絕啦呢招。就話咧你落一兩滴咧落去啲食物度，
等佢唔知道嘅情況之下咧就食咗落肚。佢話咁樣的話咧就一定就好掛住你噶啦。咁啊，小三當時都心意已決啦。咁啊，結果收尾佢就攞咗啲豬油之後，就收尾亦都佢哋做晒所有嘢都翻到香港。咁佢亦都咧就將嗰啲豬油咧就俾咗嗰個趁食飯嘅時候就俾咗嗰個男人食咗落去嘅。咁啊，小三搞咗咁大壇嘢，又飛埋過泰國咁樣整，咁啊究竟有冇用咧？即係過咗一輪啦，咁啊初初小三都唔知得唔得嘅，咁但係咧佢見佢反而就係嗰個男人咧少咗嚟揾佢喎，咁啊小三覺得好奇怪啦，佢話即係唔通啲即係啲法力唔得，即係明明應該佢個男人即刻嚟揾佢至係嘅喎，點解而家反而仲少咗嘅？咁啊佢係好唔明。咁啊，收尾有一日啦，咁啊小三忍唔住就即係揾個男人啦，即係問佢點解呢排咁少嚟揾佢之類啦。咁個男人先至講翻啊，佢話原來咧佢嗰個老婆咧就出咗事啊，佢老婆咧就唔知得咗啲咩怪病，咁啊成身咧初咧起初就好似出風冷咁樣嘅，咁但係咧咁佢見啲風冷咁樣就喺度痕，咁佢就拗啦，拗下嘅時候咧就拗到呢啲肉咧直情爛晒。咁啊變咗咧，即係好似好嚴重嘅皮膚病啊，應該話。咁啊睇極醫生咧，啲醫生都唔知究竟係發生咩事。咁啊後尾咧仲話佢咧就個病咧就好似越嚟越嚴重咁樣，就開始咧除咗啲皮膚好痕、啲肉同埋啲肉爛之外咧，就開始甩頭髮啊，就甩到咧即係得翻即係一半頭髮都冇啊，即係甩咗好多出嚟。咁啊個丈夫即係嗰個男人啦，都話即係而家佢老婆個樣好恐怖啊已經。咁啊個醫生收尾即係越睇佢嘅情況，就覺得急轉直下啦，即係覺得佢老婆就即係隨時都唔知究竟即係其實咩病佢都 check 唔到喎，就只係知道佢嘅老婆個身體唔掂。咁啊基本上咧就即係睇落個情況，應該見到應該都係差唔多要走得咁滯噶啦。咁所以因為咁樣咧，個男人咧就即係點樣都好啦，好好醜醜你都要係佢老公啊，咁你變咗佢病成咁，所以咧佢就要成日都要陪住喺啲醫院啊咁樣。所以點解佢嗰輪唔揾小三咧，就係呢個原因啦，即係佢要陪佢老婆。咁啊，收尾佢老婆都唔係再病得好耐咋，咁啊一個星期都唔到，就聽嗰個男人講咧，就話佢老婆就走咗啦。咁啊，至於係咩病咧，醫生就完全唔知。咁就講翻啦，小三就之後就諗啦，佢話哇，我話唔係話原來真係咁靚。咁但係咧，其實當時小三咩願，即係佢做嗰個降頭咩願望，大家都知㗎啦。咁啊，其實佢只係就諗住咧個男人咧可以同佢結婚嘅啫，即係同佢老婆唔好要佢老婆，之後就同佢結婚，佢淨係咁簡單嘅啫，佢個願望。但係咧，佢就細估唔到咧，居然咧即係要達成呢個願望咧，係要做到一個咁強烈嘅手段咧，先至可以做到啊！即係要搞到佢老婆病到咧，仲要走埋咁樣，即係搞出人命。咁啊，當阿小三咧知道咗咁樣之後咧，咁其實佢本來應該就好開心啦，即係佢老婆即係走咗的話，咁即係佢坐正嗰個機會就好大啦。咁但係咧，又因為搞出人命呢樣嘢咧，即係佢始終都唔係話即係完全冇晒人性啊！即係其實佢最初諗住搶人老公嘅啫，冇諗過要搞出人命啊嘛。咁啊，結果出咗事之後咧，其實佢個心咧都好慌，即係又內疚又慌啦。因為你始終你搞咗咁大壇嘢，嗰啲咁嘅邪術，即係根本上肯定就係你做噶啦，係你害死佢噶啦。咁所以咧，佢哋嗰個人咧就變得好精神恍惚啊！一時間自己都接受唔到呢個結果咁樣。咁啊，由於咧投稿嗰個聽眾咧係一直都其實佢係枕住都有陪住嗰個小三嘅，咁佢就話其實即係自從嗰個男人嘅老婆出咗事走咗之後咧，基本上咧小三呢個精神狀態咧就越嚟越差，成個人咧就好似咧有咗神經衰弱咁啊！即係成日都覺得咧好似自己害死人啊！咁啊變咗個心咧就好驚，之後咧就心咧就發展到咧就成日喺度自言自語咧，就話佢話冇啊，唔係我害死你噶，你唔好揾我啊，唔係我害你噶，我唔想咁噶咁樣，即係不斷喺度成日喺度噏呢啲咁嘅嘢。咁就收尾即係阿小三喺呢個咁嘅狀態之下咧，咁啊長期都將自己咧即係鎖埋喺自己間屋企裏邊啦。咁就後尾咧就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出咗事啊。咁啊就話咧佢啲鄰居咧就聞到啲臭味啊。咁就話咧即係原來就係阿小三咧就自己咧就喺屋企裏邊咧就過咗身。佢嗰度檢查翻阿小三咧，唔知點解佢會喺咩事過身嘅，咁啊淨係話佢咧當時咧就瞓喺張床度嘅，咁個樣咧就係極之驚嘅，咁就但係咧佢其中一個好怪嘅特點就係，就算啲救護做咗咁多年咧，佢都話佢都係第一次見，佢就話嗰個小三咧，即係用啲指甲啊，定係隻手啲手指咧，係好出力咁樣抓咧張床啊，直情咧係插咗入個床褥裏邊嘅。即係佢係唔知經歷咗啲咩好恐怖嘅事，或者係即係懷住啲咩嘅情緒啦，先至會即係發出咗呢種咁嘅力出嚟，咁樣嚟走嘅。
咁啊，其實就收尾就成件事就係咁完噶啦。咁就大個聽眾就講啦，即係話究竟即係佢小三點解會走呢？究竟佢係因為做咗嗰啲咁嘅事之後，自己太過內疚而令到自己精神失常有問題啊？定係嗰個男人個老婆即係出咗事之後即係個靈體嚟揾佢啊？或者係啲降頭嘅反噬啊？究竟係邊樣嘢嘅原因呢？佢亦都搞唔清楚啦。咁啊，但係咧就總之就即係一個教訓啦。佢覺得應該都要講出嚟，就係話俾人聽，即係唔好靠做呢樣嘢嚟為咗達到自己嘅目的啦。佢話好多時你可能你 set 個目的咧，唔係 set 到想害人而得到嗰個目的嘅，但係當中咧佢會用啲咩手法去幫你咧，可能未必咧係你能夠接受得到嘅。咁所以最好咧就大家都唔好靠呢啲咁嘅力量咧，去諗住咧達到自己想要嘅目的啦。好啦，咁啊，歡迎大家咧嚟到佛教小故事。咁就嗱，其實我哋好多時即係翻工啊，或者喺街度，而家都會噶啦。即係可能而家經濟唔好，更加啲人又喺網上面睇片就睇得多啦。好多人都燥底咧，又四周圍鬧人啦，即係好多衝突之類嘅嘢啦。咁啊，其實咧，即係就算原本唔係咁樣，我哋可能就算翻工見到同事或者其他同朋友啦都好，即係可能其實大家都唔係話好帶有好大嘅惡意咁，但係可能一啲誤會啦。咁啊，都會有啲鬧交咁嘅情況，咁啊，可能會即係有人會無端端鬧下你啦，即係俾人咁嘅批評完之後，都會覺得唔舒服。咁啊，佛祖咧亦都會咧就教我哋咧，即係應該咧點樣去面對呢啲咁嘅事。咁啊，故事係點講咧？咁啊，話説咧，當時佛陀咧四處弘法嘅期間咧，咁啊，其實咧因為好多人都即係好中意聽佢講道理啊，跟學習咁樣啦。咁佢嘅當時嚟計咧，已經係好多追隨者噶啦。咁啊，試過有一次咧，佛陀就喺棵大樹裏邊咧，就好平靜咁樣同佢啲弟子咧，就即係喺度講下啲佛法啦。咁之後咧，突然之間咧，就有個咧好後生嘅男仔咧，就咧即係好滿腔怒火咁啊，即係好嬲咁樣咧，就走入去即係衝過嗰啲人群，即係嗰啲弟子咧，就走去佛祖面前。之後咧，佢就唔知係咪嗰個男人咧聽咗一啲咧，就即係啲人誣衊佛祖嘅説話。佢就受咗嗰啲謠言影響咗之後咧，就即係產生咗偏見啦。咁啊，結果咧就係咁咧，就喺度鬧啊佛祖，即係佢係咁鬧啦。咁啊，字眼又惡毒，又即係帶有好大嘅侮辱性啊咁樣。咁啊，其實當時咧，佛祖嘅反應係點咧？佛祖咧係不為所動，佢喺度鬧咧就由得佢鬧。咁啊，當時佢咁其他嗰啲弟子見到即係佢咁樣鬧佛祖咧，咁啊佢哋好興啊嘛。雖然佛祖就冇即係不為所動啫，佢啲弟子就有所動啦。咁啊，大家都起身咧，就諗住咧就其實佢唔會打個人嘅，不過可能即係拉走佢、趕走佢之類啦。咁但係咧，當嗰啲弟子起身想有所行動嘅時候咧，佛祖咧就叫停咗佢哋，就叫佢哋話即係你哋唔使出手，由得嗰個男人繼續鬧。咁啊，個男人咧係咁鬧咧，基本上你鬧得人多咧，如果其實你大家應該可能都試過嘅，即係如果你鬧交咧，你兩個人咧一答一回咁兩個鬧咧，你可以鬧好鬼死耐。但係咧，如果你純粹一個人鬧咧，其餘嗰個都唔理你咧，基本上你又唔鬧得好耐。即係你純發泄咧，你發泄得咁上下嘅時候咧，我俾你鬧5分鐘好未？咁你鬧都鬧得好光啊！咁啊，所以咧個男人亦都係咁樣，咁啊鬧下咧，佢自己都攰啦。咁啊，結果係停低起嚟。即係佢冇諗到佛祖嘅反應會係咁平靜啊！咁啊變咗佢做完呢個動作之後，佢居然同佢預想嘅情況唔同咧，佢都即係呆立當場咁樣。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咁啊佛祖咧就終於開口啦。咁啊佢又好溫柔、好平靜咁咧，就同嗰個人講，咁就話：後生仔啊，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啊？咁啊當時嗰人都鬧到攰啊，就唔理啊，即係淨係點點頭咁樣啦。咁啊，即係佛祖繼續講，佢話嗱，如果你有一份好即係名貴嘅禮物，想去送俾一個朋友，但係點知咧，當你送到俾個朋友嘅時候咧，你個朋友又唔肯收，咁你呢件禮物收尾應該點處置啊？咁之後嗰個男人就見佢咁樣問出嚟有啲怪，咁啊諗一諗啊，之後諗完之後佢又即係佢答翻佛祖咯。佢又話：咁既然佢唔收份禮物，我自己攞翻，自己帶翻屋企咯。咁佢唔要都冇計噶，咁啊勉強唔到佢嘅。咁之後佛祖見佢咁樣講完咧，就笑咗一笑啦。咁啊佛祖就話啦，佢話咧，其實你今日咧即係咁勞氣咧，滿腔怒火咁走嚟，即係對我用咁多惡毒嘅言辭咁喺度鬧我咧。咁啊，其實對我嚟講咧，就係你帶嚟嘅一份禮物，我唔答你，亦都冇反應咧，就表示咧，其實我就拒絕收你呢份禮物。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咁啊份禮物如果我唔收的話，咁結果就係喺翻你自己度啊嘛。
即係話剛才嘅憤怒嘅，即係你嘅惡言惡語呢，到最後呢，其實呢都仲係喺你自己嘅身上邊啫。咁啊，只係喺你心裏邊自己喺度嬲，咁啊折磨你自己嘅啫。咁啊，嗰個男人聽完佛祖咁講完之後呢，就一時間呢，即係有啲羞愧嘅，即係好似好冇面咁樣。咁啊嗱嗱聲呢，咁啊耷低頭呢，咁啊穿過翻嗰啲弟子嘅人群呢，就走咗去啦。咁啊，其實呢個故事咧就可以話係即係佛祖俾我哋知道啦。即係其實我哋生活喺呢個紅塵裏邊咧，就同人衝突，就算你個人幾和氣都好，咁就即係嗱，總係有啲人唔中意你嘅。咁啊，咁佢會即係無理咁會鬧下你啊，各樣啦。咁其實好多時我哋都好容易咧就會俾即係即刻俾佢撻着嘅。咁你會好嬲，咁可能你會同佢鬧翻佢之類啦。咁但係咧就如果你聽過今次嘅故事之後咧，你就可以明白到咧。當對方咁勞氣嘅時候，譬如又咒你啊，又剩啊，即係問候埋你屋企人咁都好啊。咁啊，但係咧，而家我哋就知道咧，其實鬧翻佢咧，並唔係一個最好嘅辦法。咁啊，其實咧，只要你唔好應佢，咁其實呢樣嘢咧有兩個方面可以睇到，即係有兩個效果嘅。咁即係喺口業方面啦，即係佢鬧完你之後，如果你同佢對鬧的話，咁啊，即係佢犯咗口業之餘，你自己又犯埋一份，咁啊無謂啊。咁啊，所以咧，佢既然有啲咩咒罵你嘅，你咪唔好應佢咯。咁啊，件事既然佢冇人接收到啦，咁啊，到最後都係落翻佢自己身上啫。咁啊，呢個就較為形而上啲嘅一個即係諗法。咁但係如果有一個實際啲嘅諗法，或者好現實嘅，即係大家都係好容易感受得到，就係如果佢鬧完我哋又好嬲，又要鬧翻佢的話，咁即係佢個説話就好似即係留咗喺我哋嘅心裏邊啦。咁你個心裏邊咧就變咗咧，就已經係積埋一啲負能量。咁啊，但係如果你可以將呢啲嘢咧一概咁樣無視佢，咁你就唔諗佢嘅，咁啊基本上呢樣嘢咧都留唔到喺你嘅心裏邊啊，咁啊變咗咧就唔會對你嘅心情啦同埋你嘅心態咧作出咗任何嘅影響，因為咧始終咧我哋個心嘅空間咧其實就好寶貴嘅，咁啊如果可以的話咧，大家都應該盡量咧就即係記住一啲咧令你開心啊，或者係一啲值得留念嘅事啦。咁啊，如果人哋一啲無理嘅一啲惡毒嘅咁嘅説話咧，就無謂將佢放喺自己心裏邊，即係唔好俾一個位置去收留佢啦。咁啊，盡量咧就無視咗佢就 OK 嘅啦。咁啊，今次嘅佛教小故事就短短地啦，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對大家都會有少少幫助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又要喺度呼籲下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一啲親戚朋友方面聽翻嚟嘅啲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就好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用手機錄音都可以噶。咁你只要跟住就電郵去呢個電郵地址俾我咧就得噶啦。咁啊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